危險啊！走啦！老婆快！老婆快！我響度啊！喂，出嚟！小心啲啊！你聽住，呢個炸彈同你2年前拆嘅一模一樣，仲5分鐘就爆啦！我3件珠寶，我攞到2件，夠我食過世啊！但係你就冇咁好命，睇你個樣，注定成世都捱窮啊！你走啦，唔使理我啊！你走啦！我走啦！你叫你殺我，你追嚟殺我，你就冇時間拆炸彈。佢留低。我拜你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升先啦，你升先啦，你升先啦！做完人質，保護我哋走，咪放你哋咯。但係呢個差仔太危險啦，你哋唔好啊！唔好，你放過佢啦！你唔好殺佢啊！好妹啫！喂，唔好打佢啦，喂！死老鬼，踢我！唔好打我老豆！唔好打我老豆！唔好打我老豆啊！我叻仔！好有型啊！你點打我都得，打我老豆就點都唔得。哦，超級大英雄係嘛？好嘢！你冇好想同我打嘅？嚟啊！嚟！應該而家拍戲啊！
你出拳太，你反應實在太慢。走去邊啊？快走啊！走嚟走去做咩？我驚啊嘛！哇！喂，乜咁似我啲架撐嘅？喺你鋪頭買嘅，仲有9折添。但係我冇架撐喎。咁樣啊？我唯有同情你咯。總晒！我唔止同情你，仲可憐你添。Frankie， 打開！Frankie， 打開！我收你個！Joyce， 冇事啊！阿金，你冇死到啊？冇死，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我哋過去睇下。哦。嚟。阿仔，你有冇事啊？你話咧，爸爸？阿仔。
有冇心照？咁樣嗰個人，我睇下。上帝保佑！點啊？冇嘢啦。我仲以為我再見翻我老婆仔女啊！幫手，點啊？兩條線，我要剪一條。2年前，我揀咗條紅線。咁結果點啊？我老婆同個仔被炸到粉身碎骨。咁請藍啦。如果佢改咗咧？咁你就冇人喺度陪我死。我答應過你，唔會丟低你嘅。你走啦，我唔會留你。我知道呢世界上有個男人肯為我死，已經好足夠。如果我唔死得，我就會嫁俾你。喂，我啊走甩咗啦，你個炸彈炸咗未啊？你好似冇乜時間噶咯，再諗就爆噶啦。你打嚟做咩？冇，我想知你剪紅線定藍線啫。你好似仲剩翻幾廿秒啫噃。你唔係想知道我剪紅定係剪藍？你係想我盡快剪其中一條？你發明咗一條有個頭髮嘅金屬線，你唔知用一次，所以剪紅線定藍線，我一樣會爆炸。真正嘅主線係紅線後邊嗰條金屬線。醫生，你輸咗啦！你好彩啫，今次炸你唔死，我仲有下一次。總之我一定要炸死你為止。你冇晒我符啦，李健。我知道你想殺我，嚟殺我啊！你而家有冇覺得凍，或者想嘔啊？你冇發覺自己流緊鼻血咩？我飛中你把刀上面有蛇毒啊！你唔係走得咁遠，已經上咗十字車嘅話，咁仲有得救。但係你走得咁快，加速血液循環，已經將啲毒帶到去心臟。我唔會死嘅。